呢邊就屬於我哋一日嚟嘅入呢個戶嘅鞋櫃，入戶嘅鞋嘅展櫃，示，同係啦埋，可以展示一下呢個。呢個嘅話就比較網紅款啊。係啊，網紅啊，款。網紅款啊，唔需要彎腰低頭啊，直接貼鞋換鞋就往裏面一推落去其實 OK 噶啦。咁見到嚟我哋呢一個區域嚟講嚇，就係成一個客廳啦，然之後過到嚟呢邊咧就一般就係廚房啦嚇。廚房餐廳啊。餐廳。好，小愛同學，關燈，就係呢種效果啦。最近啦都帶咗好多批我哋嘅業主過嚟呢邊了解啦，主要就係先睇呢個套餐先，睇下呢個39,800嘅套餐啱唔啱自己。Hello， 大家好，我係 Karen 啊，歡迎嚟到我哋惠州買路之所服務下。咁我哋今期節目咧嚟到一間我哋整裝公司啦，咁我哋隔離呢一位咧就係我哋嘅呢個賴經理嚇，同大家打聲招呼。Hello， 大家好，我係鄭興整裝嘅賴經理，係啦，亦係一家喺惠州紮根咗將近10年嘅全屋定製研頭工廠，好高興認識大家。係啦，咁包括翻咧我哋呢個工廠，包括我哋呢個展廳都非常之大喎。呢個成個展廳面積有幾多咧？呢度嘅話大概係3000幾到4000咁平方啦。咁包括咗我哋嘅訂製櫃啦，咁我哋嘅業主需求下，基本上係訂製櫃、風窗，係啦。窗簾啦，咁仲有啲家私係啦，咁仲有我哋有啲業主朋友咧想搞呢個藝術漆啦，又或者我哋想改造一下，譬如話將兩個房間打通佢，局部改造呢啲都係可以喺我哋呢度一站式實現嘅。係啦，真係拎包入住喎，係拎包入住，做完真係拎包入住啊！好，可能業主主銷咩咧？將鎖匙交房之前交俾我哋，之後我哋做好之後直接鎖匙交翻業主。咁目前嚟講嘅話咧，仲有個39,800嘅呢個優惠套餐可以俾到大家嘅。係啊，因為主要係咩？解決咗客戶一站式購物嘅需求，就唔需要話係東奔西走啦，留翻呢啲精力嘅話，好好陪翻個家人，其實係 OK 噶啦，係咪？所以剩低嗰啲嘅話，專業嘅事交俾專業嘅人做，我哋可以提供嘅一站式服務呢，包括訂製櫃啊，包括你全屋嘅家私啊，包括你全屋嘅窗簾啊，全屋燈飾啊，呢啲都係可以喺呢度一站式實現嘅。係啦，包括你哋有自己呢個工廠啊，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啊，因為我哋主要嘅優勢嘅話，就係因為我哋惠州有自有嘅工廠，所以話我哋個服務速度啊，同埋產品質量嘅把控啊，都係由我哋自己可控嘅。喺可控範圍嘅話，可以提供到更加貼心嘅服務啦。係啦，因為我哋年底啦，咁好多業主啦，唔同嘅樓盤啦都會收樓嘅，所以咧陸續續咧，我都要同大家去揾一間靠譜嘅公司，又專業嘅公司，同大家一齊服務嘅。咁不如我哋行一下我哋嘅展廳，同大家介紹一下。好啊。咁我哋首先後邊呢度咧就係板材咯。係啊，因為啱先話咗啦，因為我哋係惠州嘅自有品牌嘅一個工廠所以話所有市面上你可以見得到個品牌板材嘅話，我哋都係可以加工嘅。例如話咩一線牌子啦，一線牌子二線牌子、三線牌子都有。一線牌子而家用得比較多噶啦，淘寶寶啦、莫江山啦、水性科天啦，呢啲都係可以揾得到嘅。都係可以，因為我哋係屬於可以咁講啦，即係一線牌子比較係正品授權嘅公司，我哋又唔係話講喺出面立亂求其揾個板材公司直接進板材料嘅，唔係啊。咁呢啲就係屬於五金配件啦，譬如話拉手啊呢啲啦。呢啲就係拉手樣式因為可供客戶嘅選擇性係比較廣嘅。過嚟到呢邊就係板材咯，係啊，呢啲係一些色卡色卡同埋一些門板個工藝一啲門板個工藝俾到大家去選擇有好多好多即係唔同玻璃呢種都有啲客戶中意嘅。係啊，因為有少少佢係需要話喺傳統個門板基礎上進行一個點綴嘛，畫龍點睛啦，需要呢啲所以話門板個工藝會好多。哇！呢種係叫咩玻璃？要啲花紋。呢啲係藝術玻璃嚟嘅，藝術玻璃嚟嘅，所以話佢做個樣式嘅話比較七彩點綴又唔建議好大面積使。係啊，唔建議因為佢可能搞衛生嚟講唔係好麻煩，都唔係好方便嗰種。咁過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窗簾啦。窗簾區所以話一站式窗簾嘅話，其實對於一個家嚟講係點綴性係好強嘅。係啊，搭配翻家具顏色啊嘛。係啊，所以話呢邊嘅話，我哋可以俾到客戶
個選擇性呢就好多，因為設計師同你出埋個圖之後，佢現場可以根據個效果圖嚟搭配我哋相應嘅窗簾產品。哦，嗰邊仲有百葉簾，我見到咗。上邊仲有百葉。百葉簾嘅話，佢一般用喺衛生間，稍微多啲啲啊。係有啲陽光房啦，細細地啊，係啊都有人中意嘅。嗰啲冇留咗預先冇留咗窗簾下嘅位置都係可以嘅，可以選嘅。咁過到嚟啦嚇，過到嚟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呢邊左手邊就係風窗係嘛？呢啲就係風窗嘅一啲紙材啊，即係岩改、焗改部分啊。好，開個燈俾大家先嚇。開個燈俾大家睇先清楚啲。咁攝影師可以過嚟呢邊去影翻我哋嘅呢個材料。咁我哋見到啦，呢個厚度啦嚇。呢個厚度嘅話係大概去到3.2左右嘅呢個厚度啦。因為對於傳統嘅風窗嚟講，出面價格其實可能比較廉啊，但係真正決定風窗價格嘅話，係睇到我哋個人材，睇到我哋個人材結構，同埋我哋搭配個五金材料嚟最終決定價格嘅。我呢度就叫緊推拉嘅。推拉窗啊。推拉窗。但係呢度俾大家一個少少嘅可能話題啊，額外嘅話題就係咩呢？樓層過高嘅話，唔係好建議用推拉窗，可能密熱都唔會俾嘅。呢邊開一字鎖啊，側邊鎖嚟嘅，一字側邊鎖。所以話呢個推拉窗呢，佢通風效果會比較好，但係呢佢個可能喺系統門窗嚟講呢，佢個系統性嘅話就可能冇有旁邊個隔離平開窗咁好啊。好，我哋過嚟呢邊睇下平開窗。呢個平開窗樣式呢，其實喺市面上呢，我哋見得多，其實用得係比較多嘅就係呢一種啊。但係我哋呢度推開嚟嘅。呢度嘅話係裝咗個摺疊嘅紗窗啊，有啲客戶佢話有啲驚小朋友之類嘅轉空間啊，可能佢就會選擇側邊個收翻呢個百葉。呢種側邊嘅。嗰邊嘅話仲有個係平開式嘅紗窗，往裏面開嘅，之後往外開嘅話開啓位啊，再加埋我哋搭配安全護欄，細路仔啊咁佢或者有啲大啲嘅動物佢就浸唔到啫。咁如果中間呢啲一橫一橫呢啲可以唔要啊？可以唔要，呢個係選配式嘅。呢個選配嘅。可以選擇或者選擇唔要，但係一般如果家裏邊有細蚊仔嘅話，都係建議裝翻安全位。明白，呢種都幾 OK 喎，呢種通風。係啊，呢種就通風效果，可能相對於裝紗網嘅話，會效果會好啲咯。因為啲紗網咧見得到係比較黑啲啊嘛。亦有高清嘅，亦有黑色，亦有高清，但係都係一樣，因為佢哋個孔比較細，防蚊啊，所以話通風效果肯定冇有呢一種咁好。係啦。咁過到嚟啦，就係呢啲就係屬於我哋嘅推拉玻璃啦。如果有啲係冇裝過浴屏啊，因為有啲廁所咧、衛生間咧，佢又冇裝嗰啲浴屏。乾濕分離。係啦，乾濕分離。呢邊都好。就需要裝呢個啦。如果冇裝呢個話，可能成個衛生間成個位置都係濕漉漉嘅。呢種就唔同嘅。呢種就係啱先講區別於摺疊紗窗嗰個，呢種就係平開嘅紗窗。可能有業主話，我打開咗之後，可能好佔個內空，所以我就選擇做設定嘅。但係其實講真啦，價錢有咩唔同先？一樣一樣嘅價，咁就放心多啦嚇。即係選擇性多啲咯。好。咁我哋再過嚟到呢一邊，就係屬於我哋嘅呢個鋪嚟呢個水管啦嚇。岩裝嘅一個展示區啦，即係工藝嘅一個展示啊。水電佈局同埋強弱電嘅一個走法啊，包括裡面強弱電啊，包埋色紙過渡啊，包埋衛生間回填啊，吊頂工藝啊，呢啲都係可以喺呢度面睇得到嘅。包括牆面藝術啊，裂紙嘅做法，牆鼓啊、殺牆鼓啊、做裂紙啊，呢啲都有啊。係批好多層㗎嚇。咁我哋再轉過嚟呢個陽台櫃啦嚇，即係見得到呢個實體嘅呢個陽台櫃。陽台櫃基本上亦係每家必備啦，係家家戶戶必備啦。係啦，咁呢個係鋁合金㗎嚇，鋁合金嘅。鋁合金嘅，因為我哋櫃體採用係鋁合金一體嘅，整塊嘅，唔係話講蜂窩狀嘅。但係門板嘅話係會選擇蜂窩狀嘅，因為佢個門鉸嘅受力嘅問題。係啊，包括我哋畢竟擺喺陽台啊嘛，成日都風吹日曬㗎啦嚇。呢度嘅呢個價錢嚟講，都係按照我哋陽台有幾大，然之後具體係乘於我哋嘅尺數。係啊，我哋反正就係按照市面上統一個投影面積嘅計法啦，係咪？所以話俾到業主其實
依家個計法係相對好簡單嘅，冇咁複雜啊。係啊，我哋做過好多案例，基本上2、3千、3、4千啦。咁睇你做邊種做法嘛，有啲上邊都唔需要嘅。係啊，上唔要嘅話，就可能會漏個水管咯。係咁側邊嚟講嘅話咧，嗱又可以擺翻啲我哋嘅呢種拖把啦、掃把啦嚇，收納嘅呢個空間啦嚇，包埋個水管啦。一般嚟講，一般嘅話，水管都會下水管都會包喺人台裡面，整體睇得比較大方啲咯。好，咁我哋就繼續往前行啊！呢個展廳真係非常之大，仲有好多嘢值得我哋去睇翻嘅。咁下一 part 咧就係主要嘅咧，左手邊仲有呢個台球喎。哇！即係你哋嘅員工福利真係 OK 喎。咁有時候啲客戶喺度嘅話覺得無聊，一家過嚟嘅話有時候無聊嘅話，又可以打桌球。明白。展示下高超技藝。展示下高超。咁中間我哋面前見到嘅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傢俬呢部分啦嚇。例如話我哋呢一台啦，就係可以收納起身嘅係咪？係啊。多人嘅時候可以咁樣拉出嚟。多人嘅時候可以拉出嚟。變翻圓台因為中國人講究嘅天然地方嘛，係咪？所以話圓台嘅話，佢象徵係一種甜甜圓圓嘅一個。其實呢一張係大啲嘅喎，嗰一張有4。係啊，因為佢空間根據你個空間嚟選擇，唔係話講我空間唔夠，你要選大嘅話，可能我對後期使用唔係好方便，所以呢度尺寸可選啊。尺寸都可以選擇，尺寸選擇性比較多。咁我哋就包括呢啲床啊，呢邊都有可以參觀下。咁我哋繼續往前行啦嚇。因為款式好多啦，咁關於呢個家私方面咧，咁 Karen 就唔一一介紹啦。咁俾我感覺下呢一個茶台係我幾中意嘅，放喺呢個露台啦。咁呢度係一人座位啦，好小巧，好精妙啊！呢個係啊，呢個話係我哋一個胡桃木一個形式所以話好多實木類嘅，可能對於我哋講飲茶係中國嘅傳統文化比較有韻味嘅話，一定要配翻張特別有韻味嘅茶台可以自己欣賞，兩公婆大家一齊都冇問題嘅。其實親朋好友一個呢度坐4個人其實都冇問題嘅。好，咁我哋就繼續往前邊行下呢個成一個，我就擺翻啲空鏡俾大家去睇一睇我哋成一個環境啦。呢啲就係套餐裡面可選嘅一啲產品。套餐入邊可以選擇嘅，係啦。咁我哋最主要嘅咧就介紹過嚟到我哋嘅呢個展示櫃啦，因為我睇到成一排嘅櫃咧都幾靚嘅喎，成一個呢個區域嘅效果好靚仔喎。係啊，呢啲咧係我哋今年新上嘅一啲款式包括裡面用咗個斯帕卡嘅一啲工藝，我哋所講個設計手法會用得比較多傳統嘅穿插斯帕卡包括呢啲懸浮工藝入邊仲有係啊，呢啲好似呢啲3D 版咁，佢整體搭配起身啲藝術感好強係啊，嗱呢啲粗拉筒收納空間完全足夠。係啊，一家嘅話，其實講真，中國人嘅使用習慣嚟講呢，佢嘢係越使越多嘅。越買越多，越買越多，係停唔到手嘅。所以話屋企如果空間足夠，真係可以講係我哋多做啲櫃，可能對後期嘅話，屋企嚟講係個好好嘅一個選擇我發覺呢個燈咧咁樣搭配翻咧都幾靚，呢個燈都有嘅話都有，我都可以選呢一款。都有嘅，呢啲燈飾亦喺我哋個產品範圍裡面嘅，都可以提供。包括翻呢度啦，我係覺得有個收納嘅空間，然之後可以坐到餐邊櫃。如果屏風數唔係好大，例如話70-80方咁細地最主要係過道如果話係入戶同埋餐廳個過道比較夾窄嘅情況下呢，可以使用我哋呢個卡座式卡座式，然之後仲可以收納。係啊，好熟悉嘅感覺好似麥當勞、肯德基啲卡座卡位咁，係咪？係呢邊就屬於我哋一入嚟嘅呢個入戶嘅鞋櫃，入戶嘅鞋櫃展示同埋可以展示一下呢個。呢個話就比較網紅款係啊，網紅款。網紅款唔需要彎腰低頭直接貼鞋換鞋就往裏面一推落去就 OK 噶啦。同埋呢度其實仲有個少少嘅驚喜嘅，好，可能仲有個換鞋燈哇！如果覺得唔係好舒服，你可以裝翻個軟墊啦，係咯，裝翻個軟包，因為冬天除到冇咁硬，冇涼颼颼呢個係收納式嘅，同埋呢度都有收納空間嘅，放啲鞋啦，係啦，放啲襪啦，係啊，呢啲唔常用嘅話可以放翻裡面，可以收納起身，啲遮之類嘅都係啊，都係可以。所以話整體嘅話，定製
點講咧？佢就係利用每一寸空間，使空間利用最大化，即係使我哋每一寸土地個價錢可以翻一翻啊！利用好啊！咁樣展示成個玻璃搭配翻呢個燈光燈帶啊，嚇都幾靚。因為呢啲展示區嘅話，最主要係展示一個主人嘅品味啊！即係我一直都認為定製裏面最重要嘅兩個區域喺邊度咧？第一入貨鞋櫃，因為呢個你入嚟嘅時候，你屋企亂唔亂，或者你係咪個好邋遢嘅人，係咪都睇得出嚟。好愛乾淨嘅人，其實入戶一眼可以睇到噶啦。其實其次呢就係到呢個餐邊櫃同埋電視櫃，其實好多都係同一 part 嘅，同一 part 嘅情況下咧。咁你展人個品味通過咩去展示呢？就係你個我哋所講，我哋想展示出俾個其他人睇嘅，因為翻啲我嘅獎狀啦、獎杯或者講收藏嘅酒啊。我哋其實好多客戶係啊，就係呢點啦。呢個收藏嘅酒講得好對啦，就係酒。好多客戶係有好茅台啊、國酒之類擺滿嘅。擺滿係啊，仲有部分咧好中意收藏古董啊、奇石啊、石頭啲都有啊。咁呢邊嚟講就係全屋嘅呢個呢個係藝術漆藝術漆嘅話，因為依家好多係精裝交付嘅，精裝交付講實在貴啊，好多個佢個客戶個屋企嘅牆面啊，佢依家做得唔算係好嘅。係啊，就普通白牆啊嘛。係普通個，我哋講嘅刮大白，亦叫乳膠漆係咪？乳膠漆嘅話，其實佢真正嚟講，佢個防潮性啊，同埋耐污性冇有藝術漆咁強。就按照譬如話3房幾多錢，幾千蚊。我哋都有套餐可選嘅。都有套餐。相對於傳統咁，你單賣個計面積嘅話，我哋套餐價可能會更加實惠啲咯。好，咁見到嚟我哋呢一個區域嚟講吓，就係成一個客廳啦，然之後過到嚟呢邊咧就一般都係廚房啦吓。廚房餐廳餐廳因為嘅話，我哋呢邊個樣品展示嘅話，可能仲喺度更新緊啊，好多未放翻上來，後期話當佢執到靚嘅時候，可以再過嚟參觀下。好，呢啲就加到呢個。呢啲就加咗個扶牆板嘅，即係餐邊扶牆嘅一個效果其實再搭翻個餐台，呢度呢就係等於係我哋個餐廳展示同埋一個客廳展示，一個電視背景同埋一個餐廳背景，實在好齊。就4房啦，呢度係4個房間，呢度4個房間4房2廳一個效果啦。包括上面其實做翻個吊頂工藝其實都係有好多客戶選擇嘅。係搭配翻呢個燈光係啦，是不是可以影一影下？就伸出嚟，然之後做翻個呢個書台，然之後擺熱簾。空間如果唔夠或者講位置唔夠，放我哋個成品床加埋個書台個情況下呢，就可以選擇做呢種榻榻米形式。榻榻米下邊榻榻米形式，下邊呢度收納嘅榻榻米。冇錯啦，咁轉過嚟我哋呢一個房間嚇。呢個房間呢又係比較傳統一個大飄窗嘅，可能係次臥或子臥樣式嘅一個空間咯。就係飄台唔可以卜嘅情況，可以好似做個軟墊咁樣喺上邊。過到嚟呢邊都係做咗護牆板後邊。係啊，呢個係床頭護牆。床頭護牆有冇人做半邊㗎？有啊。就比如話我係齋上擋住呢度啦嘛。有齋擋住呢段嘅話，上面嘅話一般係選擇做乳膠漆。乳膠漆咁樣將呢個造型做翻出嚟，或者色系調翻同埋櫃門一樣嘅色系，咁成屋睇到就好軍人。呢度就係櫃咯，衣櫃裏面個佈局可以根據自己嘅實際使用需求嚟因為有人需要長衣區多，有人需要短衣區多，有人需要疊放區、展示區、或者我有呢個抽屜。抽屜嘅話，一般都係內抽或者外抽，睇選擇可能外抽會比較使用方便啲咯。就呢邊直接做抽屜，直接可以外面拉嘅，就唔需要打開櫃門再洗櫃拖種嘅。仲有我見到有啲客戶咧想擺翻個鏡喺收納喺入邊，然之後咁樣拉出嚟嘅時候咧，就呢個鏡就咁樣出嚟，接翻嚟嘅，或者直接係貼翻喺櫃門呢邊。貼翻喺呢度。貼翻呢邊嘅話，佢就唔佔地方。但係如果係7方鏡拉翻出嚟功能鏡嘅話，可能佢就佔翻咗你少少內腔。睇個人選擇。係啦，即係要睇個人嘅選擇，然之後將你嘅諗法同呢個設計師去碰撞一下。其實我哋又係講追求嘅，又係空間最大利用嘛，係咪？實用性為主係啦。過到嚟最尾一個房間，咁最尾個房間咧，佢就擺翻個尾半啦呢個成品嘅床。細兒童房個效果啦，但係
其實呢邊嘅話都係一樣，如果話位置唔係好足夠，或者我哋功能選擇性要多嘅話，都係可以選擇做榻榻米。係啦，因為一個房間嘅話3功能係必須有嘅，係咩咧？你個休息嘅地方床啦，你個休閒同埋學習嘅地方啦，就係書台啦，呢啲係一定有，同埋你個儲物空間啊、衣櫃啊，呢三者係100%需要嘅。所以話我哋都係建議客戶，如果空間面積唔夠放成品嘅情況下，可以考慮下做翻我哋定制式個榻榻米，可能會比較好。仲有咧，我哋港人朋友好中意哦。其實呢個房間咧冇咁多人住嘛，平時可能做兩公婆或者仔女，平時度假翻嚟住啦。呢度咧會擺翻張麻雀台嘅喎。都有呢啲娛樂空間啊，係娛樂空間，可以放翻個我哋講個櫃嚟收納櫃，放翻啲柴啊，平時或者係運動啊，同埋呢個展示品啊，因為喺香港畢竟住得比較窄啲啊嘛。咁搬過嚟我哋內地呢邊住，特別係惠州啦。咁首先第一個買樓又平啦，而家房價咁平。咁再過到嚟咧，可以實現嘅空間啊，俾到佢哋好大嘅呢個利用嘅空間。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好多業主同我哋提供翻嘅，就話其實咧我有好多嘅呢個設計諗法啦。咁可唔可以同設計師去傾，然之後大家碰撞啊？最主要係碰撞呢個諗法，因為好多時候佢哋停留嘅部分咧，可能只能夠諗法上邊，但係最終咧，我哋要做翻個水位啦、電位啦，呢啲應該後期可以改啲地方㗎。局部改啦，因為好多依家交房佢個標準啊，佢係只係滿足咗你嘅基本需求，但係冇辦法。滿足你對個特時嘅需求，例如話你依家呢邊擺個書台，擺個餐台，但係你上面冇吊燈啊，你冇有燈嘅位置啊，你冇控嘅位置，所以佢就需要係局部去改翻呢啲，包括呢啲書台位，佢第一冇有我哋平時需要嘅插座，係咪？佢都係需要去局部去改嘅，呢啲都係我哋根據業主個最真實嘅使用需求，使用需求達到之後，根據現場嗰個情況進行局部改造，呢邊都係可以提供呢啲服務嘅。都可以拉線提前去同我哋嘅裝修公司呢一邊去傾一下。咁呢一個方面就係木式嘅搭配咯，嚇。係啊，呢個係全部都係用原木風比較強啲咯。全部都係搭配翻呢啲。可能我哋所講嘅成品家具家私啊，就指嘅呢啦，成品類噶啦。成品類嘅。我睇一下，呢度就係兩房。呢度就係兩房嘅。兩房如果我哋嘅飄台啊，特別係我哋嘅呢個無人裝或者無人 K 歌咧，飄台可以卜嘅情況之下，好多業主就選擇咁做嘅，因為唔好話就係拉晒呢啲位置嘛。咁樣拉。裏面個儲物空間就係啦，呢度有1.8嘅大床，上面個衣櫃。衣櫃其實呢部嘅話就呢度可以當梳妝台使啦，係咪？或者係辦公台啦，呢邊係臥室啦，同埋衣櫃，所以話一個空間3功能，其實就基本3功能就滿足得到啦。呢邊又可以，比如話做翻擺翻啲衫啊、掛鈎啊。佢點解話呢邊會做個側邊櫃咧？原因就係因為你呢邊如果做翻單層個側板嘅話，入門嘅時候會將呢個通道拉伸，拉伸咗就可能有啲人佢唔中意一入嚟有種壓抑嘅感覺。所以佢咁樣效果就放開咗。如果話你喺呢邊裝翻啲燈帶嘅話，可能成個效果仲通亮。入嚟嘅話就唔會壓抑啊，因為櫃嘅話常規衣櫃嘅話有將近600深咁左右，你個通道就拉深咗啦。所以側邊櫃可以㗎。呢個位置嘅話就啱先所講嘅啦。如果空間唔夠，我哋就要將個空間個3功能區合理分佈出嚟書台啦、學習區啦，同埋儲物區啦、休息區啦，同埋呢邊都係儲物嘅衣櫃。衣櫃，佢呢個門板咧都係一通到頂嘅喎。一門到頂嘅。係啦。呢個嘅話要根據業主同埋屋個實際情況嚟啊。因為如果話講真啊，依家毛坯交付佢冇有話好做咗水平處理。係啊，因為有啲吊頂嘅喎。如果話吊頂，你話如果話佢頂唔平嘅話，有啲打開嘅話可能就會拆到。原來係咁。有啲吊頂佢時間長咗亦會有呢個嘅，所以話一般情況下，如果岩裝唔係好允許嘅情況，我哋會收翻個收口條。收翻個收口條會比較穩陣啲啦，實用性為主。亦可以唔加都冇問題。明白晒。睇現場情況啊。
好，咁我哋就繼續往呢呢邊有個智能間。哦，呢個有智能家居嚟嘅。輕智能嘅。比如話我哋其實可以實現到咩智能咧？實現咗你話嘅語音控制啊，依家咪同埋嗰個小米同學小米啊、百度啊呢啲，其實都係有語音嘅。小愛同學啊，呢啲都係可以植入到咩咧？植入到你裡面個電視、空調，同埋窗簾、燈飾，呢啲都係可以實現到語音控制嘅。其實後期咁樣可唔可以同我哋試一個呢度？好，小愛同學，關燈。就係呢種效果啦。佢雖然係精裝房，但係講好多後期佢可唔可以加呢都可以局部去加嘅。咁佢支唔支持白話？粵語嘅話應該係支持呢個，我要稍微要了解下啫嘛。但係國語比較通用啲啊。小愛同學。咁樣佢就會叫出嚟啦，喚醒語音之後就講指示得啦，指示全語講出嚟之後，佢就可以實現你個燈嘅開啟啊、關閉啦，同埋窗簾開啟關閉，同埋電視開啟關閉，呢啲都係可以實現嘅，包括空調啊。好，全部我哋喺手機入邊啦，都可以裝翻個 Apps，然之後APP 度都可以實現。係啦，仲未翻嚟屋企之前咧，我哋就可以先打開個冷氣先。係啊，佢可以遠程控制嘅，呢啲冇問題嘅。明白晒。所以話依家輕智能化嘅話，可能係往後大時代所趨勢，人們嘅呢個享受越來越需求越來越高嘅情況下，呢啲係慢慢咁植入到我哋普通所有人屋企噶啦。係，我哋坐一坐先。哇！呢個梳化好長啊。係啊。呢個梳化好長。係呢個大概有3米幾啦。3米幾。然之後我哋仲有啲面板可以做翻個圓弧形啊。就好似特別呢啲度啊，隔離呢個。呢邊就係做翻個圓弧形噶嚇。係啊，呢個係起到一個玄關裝飾嘅作用咯。玄關裝飾。我打開個燈睇下。咁樣嘅，佢入邊好似一幅畫咁。係啊，呢個就係3D 打印嘅新數碼版啦。數碼版。係啊，睇到有種岩石嗰種咁嘅質感，但係其實佢係板材嚟嘅。呢個嘅話造型板、背景板，包括前面都係一些造型板嚟嘅。其實呢度圓弧形嘅嗬。係啊，呢個圓弧啦，過渡可能比較柔和啲，就唔咁深暗啦。同埋安全性嚟講啊，驚磕碰碰啊。係啊，咁樣都幾靚下嘅。好，咁我哋不如就坐喺呢度吓，總結一下先啦，做個少少嘅總結。咁我哋最近啦，都帶咗好多批我哋嘅業主過嚟呢邊了解啦，主要就係先睇呢個套餐先，睇下呢個39,800嘅套餐啱唔啱自己。咁如果唔啱嘅話，比如話我哋展廳呢度咁多家私家具啊，可以剔除噶嘛，咁換翻我哋嘅定製櫃。咁除非話你真係唔想呢個套餐，我哋一項一項揀，然之後全部單項加翻個總價都冇問題噶吓。呢啲都係冇問題嘅，因為依家實在因為好多業主啊，佢有啲係已經係開發商贈送咗家具噶啦，咁冇呢筆需求嘅話，咁我哋一項一項需求可以單獨單選啊，唔係話講係只有一個選項啊，可以單選，可以雙選，可以多項選擇啊，係啦，所以選擇性會比較廣啊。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都要親自親身啦，都建議翻我哋嘅業主過嚟呢邊，即係轉一轉睇一睇成一個展廳，因為好多細節位或者係好多我哋嘅唔同嘅擺嘅嘢，我仲未展示出嚟噶嘛。由於我哋嘅呢個視頻嘅呢個長度啦，係啦，幅度啦，係啦，同埋我哋即係產品真係太多啦，咁好多我哋嘅呢個包括呢個燈啊，呢個燈都幾有藝術感㗎，呢個燈。呢個我哋老闆娘親自挑選。親自挑選係啦，所以我覺得真係一間屋嚟講嘅話咧，佢唔單止係我哋住喺呢邊一個退休度假或者係養老嘅一個地方，舒適性係第一啦。咁我哋嘅設計感啦，就係包括你頭先講嘅呢個。主人嘅呢個品味上邊係啦，第三個咧就係睇我哋點樣同呢個設計師去配合，然之後即係設計到完完整整一個非常之夢想嘅呢個家俾到你嚇。係啊，即係我一直都認為定製設計師佢應該係一個我哋講係藝術家，佢係將你個所想像幻化嗰樣嘢真正落地落到實際嘅，就睇。彼此之間嘅溝通係咪係順暢嘅？佢可唔可以 get 到我嘅意思？
係咪？呢個好重要。所以話定制佢一定係花時間去花一定個時間同埋去對接翻，去對接細節位係好重要嘅。係啊，因為我哋可能我短咁使一頭半個月嘅時間去對接翻嘅話，咁我未來20年我都係住得好舒心嘅。係啊，所以話呢個話大家咧一定係俾多啲時間彼此。係啦，所以咧我就邀請咗我哋嘅賴經理同我哋一齊出鏡下，都非常之多謝，因為一定要揾翻個呢個識講白話啦，咁大家可以好溝通啲啊。好，咁我哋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啦，非常之感謝我哋賴經理啦，然之後帶我哋行成一個展廳咁大啊嚇，咁都希望大家各位觀眾朋友，如果感興趣嘅話，特別係我哋年底收樓嘅朋友啊，一定要過嚟我哋展廳呢邊好好了解一下，報 Karen 嘅名咧，仲可以打個折頭俾到你嘅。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